到今日為止啦，即係6月5日啦，咁喺變種病毒株嘅個案嚟講咧，我哋香港咧就錄得有274宗嘅，其中咧有273宗咧都係輸入個案，或者咧係界定咗咧係同輸入個案咧有流行病學關聯嘅，所以今日新增嗰個個案咧就而家咧就係變咗係第一單咧源頭不明嘅帶有 M501Y 變異病毒株嘅個案。咁我哋咧係必須咧係嚴肅同埋嚴格咁樣去採取最高規格嘅防控措施嘅。過去接近一個月啦，個疫情咧相對就有啲穩定。咁但係咧周邊國家或者地區咧，其實個疫情咧就係非常之險峻嘅。喺香港嚟講咧，其實過去兩個禮拜咧，我哋累計報告咗咧就21宗個案。咁但係咧全部都係輸入個案嚟嘅，大家可想而知咧。在外防輸入，我們是面對著非常沉重的壓力。香港身處的西太區周邊是個案過去一個星期是一路持續上升的，而大家也都知道變異病毒株也是一直在擴展中，今次這個變異病毒株的個案也都顯示了我們是萬萬不能掉以輕心的，故此就要真的盡快接種疫苗，建立起嗰個保護屏障咧，先至可能有效咁堵住到下一波疫情嘅來臨。簡而言之啦，就希望大家咧就快接種、勤洗手、戴口罩，同埋盡量咧保持社交距離嘅，避免不必要嘅社交聚會啦。